Hello，大家好，新年又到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。喺呢度咁多蚊，再嚟，再嚟。Hello，大家好，新年又到啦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3年疫情以嚟，相信好多人都陽過啦。陽過之後，仲有好多後遺症。喺呢度，我想分享一下我嘅經驗。因為我仔陽過之後，咳得好犀利，痰又多，仲失去咗味覺，所以我就煲咗一碗湯。呢碗湯佢飲咗之後，味覺返嚟啦，咳又醫好咗，身體又強壯返。所以喺呢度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呢碗湯嘅材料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